遨游之星啊，转咗组咁啊，原本个第五场跑去到第七场，而家跑千四米，主持就拣一三六十，我要只狗。嗱，呢场马咧就复杂好多噶，呢场马。因为赢过的有一二三四五六七，有七只马赢过的，十四只马有一半马赢过，即系呢啲马都是不错的，即系有系有取胜机会的。就上仗赛绩好的就是一三象合同埋忽雷，然后再数落去就是变咗系啲四四五五啊嗰啲啊，即是霹雳狂龙啊，闯高峰啊，果然有啊，遨游之星啊，呢啲咁样啊，主持都有拣遨游之星冷门嚟嘅。嗱，赛绩嚟讲咧，就忽雷啊好啦，系咪跑三次，两次入 Q 嘅，一 win 一 Q 一个落地，咁即系有成三分之二机会，六十几个 percent 系可以有 Q 收钱嘅，即系你攞嚟做 Q 胆系咪？咁咧就第二隻最好嘅咧，就應該數到落去象合噶啦。象合即係一號，佢一 win 兩 Q 一 pay 一個落底，即係跑咗五次，有四次上名嘅，即係八十 percent 有位置收嘅。咁加上佢上仗，即係上仗又跑到第二，咁只不過今次啊加咗一磅，都係頂榜嚟嘅。佢係啊，騎咗佢一檔咁樣，都即係。都有有利因素嘅嚇，而家就五點一倍，就上漲佢又十三倍，又田泰安自己騎翻，咁就忽雷上漲又係潘頓就輸咗，就跑第二，咁啊今次又佢騎翻就成咗有三倍熱門，都唔係好熱啦，三倍都係值噶，咁再數落去就係霹靂狂龍噶咯嚇，霹靂狂龍咧就咁樣嘅。佢上仗就跑千六，周俊乐跑五倍跑第四嘅，但系千六快活谷千六唔系佢嘅强项嚟噶嘛，佢而家翻翻嚟跑千四，佢嘅成绩都唔错噶，即系跑咗一 win 一 Q 一 pay 一个落地，又系跑咗四次就有三次系有位置收嘅，咁即系有七十五个 percent 有 Q 收嘅啫吓。咁比起上嚟咧，即系果然有啊，咁都有六次落底啊嘛。虽然佢一 win 一 Q 一 pay， 渐渐咧莫雷拉只马就变咗即系上名率就较低噶啦。创高峰啊点咧？创高峰就排咗十四档，咁佢就一 win 一个第四，两次落底，即系跑咗四次。有一次是有钱收的，咁就得四分之一机会，咁就大师傅战绩咧点咧？千四就系莫雷拉潘顿就数到田戴安噶啦，咁所以都系买翻潘顿咯，买忽雷咯，吓、啊、都有三有二点九有三倍。如果你想冷少少嘅就真系不如买潘明辉，买呢个。六号仔霹雳狂龙，佢今次即系佢今年咧，跑六场都系前四名嘅，咁即系好准成嘅。啊，上仗千六快活谷唔系佢强项嚟嘅，所以如果要买就买三六啦，我就啊，忽雷系热咗啲嘅，系你知，但系嗰只马系几好啊吓。近绩又好，赛绩又好，档位又好，师傅又好，咁所有因素都喺晒度，咁都唔可以倒拗嘅。虽然今日啲 win 全部都系五至十倍嘅，咁呢只系低啲。睇下只三号点跑。赢啫。系啊。上次同俊益线穿 Q 啦。啊，而家冇飞。对手强未有啫系嘛？上次临尾先落飞嘅喎。啊。今天就好冷喎、啊，同頭先合約精神。呢七場你比較翻個馬經啊，睇翻六場同七場啊，喺六場比較單純啲嘅嚇，有三隻馬贏過啊嘛。但其中呢兩三隻馬之中咧，有兩隻上一次嘅名次係較後噶嘛，咁你都好似都唔需要諗啦咁樣嚇。咁以後就走去揾嗰啲想贏又未贏過啊，入個位又未 win 過啊，咁啲好容易你就揾到合約精神噶啦。
系咪？好容易你就会揾到星梦帝国噶，就系呢两只咁就穿咗 Q 啦。咁反而嗰啲咁嘅场合就容易啲拣马嘅，比较上啊。咁啊呢一啲咁样有14只马跑，有7只都赢过噶，咁就系撞彩嘅。即系你要睇下马有骑师你中唔中意啊，档位你中唔中意啊，要睇多啲嗰啲因素，同埋睇下有冇落飞啊。咁而家3号都系。VinPay 都系大热门，咁啊睇下有冇啊？13号就落咗啲 Q 飞，13号呢只马叫宾达之星，落咗啲 Q 飞，都有1、2、3、4、5、6，不过啲几千蚊 Q 嚟嘅呢啲，即系我谂都系咁易买下啦，咁冷咁样捧下场咁啊，咁嘅。咁嘅性質嘅大熱 Q 就係13得5倍，大熱位置 Q 又係13，又係2.6倍，咁冇乜馬落 Q 飛嘅而家。中三元啦，13号有 Q 飛喎，10号、13号啦。沈集成今日出馬唔多啊，4隻嘅啫喎。係啊。頭先係常山猛虎啊，輸咗。好啦，紅燈亦都亮起啦，馬匹入閘。分量26蚊啊！果然有同象合就一样啊，而家都飞5.8倍。咪行埋闸口，见到心爱啊，钻石貔貅啊，位置 Q 11、13咪着咗飞噶，两只冷门嚟嘅喎。好啦，再嚟大众开心。去到呢一分钟咧，只10号仔。遨游之星就位置 Q 就落咗1、2、3、4、5、6，落咗六格又转咗颜色 Q 就冇乜嘅。咁我谂啲投注人士都系搏佢入脚咁啦。咁就10号仔拖边几只有颜色咧，10拖2、3、7、11、13吓，就系有转咗6格嘅，其他都系好疏落嘅啫。30呢犯 Q 就啡格添，15倍。好啦，最后入闸系呢只喜马，全部马匹准备妥当，又嚟到第7场赛事啦。4班1400大热，系3红眼罩嘅。好，你一开闸嘅时候啊，前面快咁啊，大爱当遨游之星啊，中关果然有都快啊，咁啊红衫中档有忽雷啦，出边宾达之星亦都走埋上去，内栏第5位就象合啦，中间位置银亮之星，出边黑衫霹雳狂龙走紧5搭啊，外边咧紫色衫啊大众开心啊，留定唔留好啊？再马林中间仲有呢只喜马，后边啊钻色貔貅啦，尾4个位置系有力啊，尾3浅蓝衫白帽咧就系嗰只心爱啊，殿后一对欢乐小子同埋只创高峰嚟噶，咁啊转呢个香港投注弯啊，果然。有啊，內欄快過遨游之星添啊！咁啊，跟住第3位外邊就霹靂狂龍啦，中間第4位賓達之星，內欄拉得鬆咧，第5位象合啊跟得好順啊！中間咧咁啊，仲有第6位噶嘛，紅衫紅眼罩係嗰只忽雷啊，響佢外邊紫色衫都兜咗個大彎嚟跑噶啦，就係大眾開心啊！再後邊噶嘛，外邊銀亮之星啦，後啲先有鑽色貔貅啊，掟出去大愛當藍眼罩嗰只咧就歡樂小子啊，入正出去直路啦，前面遨游之星3号就要揾位，我諗都係。好艰苦啊！呢、這个局面夹死晒，而家就9号仔同埋1号仔喺前面斗，果然有莫雷拉，哦，大众开心，大众开心有7号、9号，外面追上嚟跑第4，系心爱啊！咁啊，结果呢场赛事呢只大众开心真系咪出边好啲嘅咧？兜咗个大弯嚟跑噶，咁佢都能够赢出呢场赛事，果然有象合，咁呢啲都跑啱晒啊！分列2、3，第4名系心爱啊！而又大众开心，咁啊霸道11倍啊胜出啊，跑第2名100号嘅果然有啦，莫雷拉，因为个象合田泰安跑第3、第4，见到啊抽个心爱猛啊，Kitty 有冇落啲啊？未有就搞，潘顿走个位咁样都一早知道佢唔多中意噶啦千祈唔好以为呢只忽雷唔好啊！睇佢跑法你就知啊。不过佢正话跑着呢个
四号仔帮我赢咗个 win 翻嚟啦，嗱，2917，大众开心。睇翻赛事重播，千四大热系三红眼罩嘅。好，你一开闸嘅时候啊，前面快咁啊，大爱东遨游之星啊，中关果然有都快啊，咁啊，红心中档有忽雷啦，出边奔达之星亦都走埋上去。佢喺呢度都俾啲马困住咯，跑到呢度都知道冇乜。你睇惯潘顿哥哥跑马，你去到呢个位你都知道搣飞噶啦。咁啊，睇翻前边啊。咁啊，转呢个香港头耳弯啊，果然有啊，内栏快过遨游之星添啊。咁啊，跟住第三位外边就霹雳狂龙啦，中间第四位奔达之星内栏拉得松咧，第五位象侠啊跟得好顺啊，中间咧咁啊仲有第六位噶嘛，红衫红眼罩系嗰只忽雷啊，响佢外边紫色衫都兜咗个大弯嚟跑噶啦，就系大众开心啊。嗱，跑到嚟呢一度个潘顿喺呢度。咁俾一扎马挡住啦，佢走埋嗰个位度都系冇乜机会噶啦，吓斗都冇斗过。咁啊，即巴度好嘢啊，巴度收放自如好嘢啊，佢斗起上嚟好犀利啊。果然又真系惨啊，望嚟拉想 win 翻个个都唔得，真系19跑位置 Q。外边追上嚟跑第四。问题预计派彩啦，跑第一名呢，二号大众开心独赢110蚊，位置派30蚊。跑第二名九号果然有啦，位置派16.5。跑第三名一号张合，位置派21蚊。跑第四名七号嘅心爱，连赢二搭九派302蚊，位置 Q 二搭九派94蚊，一搭二派129。